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Tong。咁我哋今日嚟睇睇今個星期三藩市郵編係94123嘅情況啦。咁獨棟嘅呢啲線價錢咧，上市掛牌嘅價錢係446萬。咁佢家陣喺市面上咧係65棟嘅，同上一個月相比嘅79棟咧係有所減少嘅。咁佢係平均喺市面上每一尺咧就係1441蚊嘅，係嗰個市面上嘅天數咧就係41日，中間嘅天數就係35日。個價錢上升嘅話有20%，價錢下降嘅咧有40%。咁重新上市係冇嘅。平均嘅出租嘅價錢，獨立嘅獨棟嘅咧就係12,500蚊嘅，可以睇得出係好強嘅一個賣家市場嚟嘅。咁呢個係獨立啦。咁我哋跟住嚟睇睇嗰個公寓嘅情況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公寓嘅情況係94123嘅咧，就係平均嘅掛牌價係164萬。喺嗰個市面上咧係有60棟係在售嘅，同上一個月相比59棟咧係有所上升嘅。咁佢平均嘅掛牌價係88萬8啦。中間嘅掛牌價係164萬嘅，咁係平均喺市面上咧係77日，中間嘅天數喺市面上係81日，價錢上升咧就冇，價錢下降咧就有13%嘅。咁佢平均嘅租金咧就係4923蚊嘅，呢個係94123嘅公寓嘅情況同埋獨立嘅情況。咁我哋係三藩市灣區負責買賣屋啊、貸款啦，同埋物業管理、投資都做嘅。甚至於係貸款咧，包括晒外州我哋都做嘅，有啲城市。咁你想知道更加多嘅房地產嘅事，歡迎同我聯絡啊！我嘅聯絡方式喺度嘅。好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